亂間房之前影一影先。哇！呢間房豪華就唔係好豪華，普通房但係就幾大間咯。咁呢間房咧就只係32蚊歐羅啫。好，呢一餐咧就叫做佢話係呢個馬其頓菜嚟嘅。咁咧呢一嚿嘢咧叫做 Shirden SHIRDEN。咁係咩嚟咧？就係牛肉同豬肉嘅 mix。咁加埋咧，好似一個有少少似 sausage，但係就好大碌咁樣啦。好食就唔講得好食啦，不過試下啦。而家咧，我就喺北馬其頓嘅呢個叫做 Philip 嘅城市啦，中文就叫做普里萊普。咁呢一度咧就冇乜特別嘅就位於北馬其頓嘅西邊啦。佢呢度就有一座歪歪地嘅鐘樓，有一座廢棄咗嘅清真寺嘅遺址，同埋附近有幾間教堂嘅。咁我一陣間咧就周圍去行下啦。喺 Philip 嘅 Old Bazaar 呢一度咧，就有一座廢棄咗嘅清真寺。呢座清真寺咧就叫做 Qassi Mosque 查爾希清真寺。咁佢就係大概喺1475年至1477年咁上下起好嘅。咁喺歷史上咧，呢座清真寺咧就發生過2場大火。第一場咧就喺1856年咁上下啦。咁之後就重建翻。咁跟住咧喺2001年咧，喺呢個馬其頓內戰期間咧，呢一座清真寺咧就俾人縱火燒毀咗。咁到而家咧就冇再起翻好啦。覺唔覺得後邊嗰座山有少少似一個調轉咗嘅香港嘅獅子山呢？呢一度咧又有另外一座亞歷山大大帝嘅銅像。咁亞歷山大大帝咧就係古希臘以及係全世界一個好出名嘅君主以及征服者啦。咁佢喺公元前300幾年咧就帶領馬其頓帝國嘅軍隊橫掃咗希臘、埃及、波斯，甚至乎去到印度，建立咗一個好龐大嘅帝國嘅。咁估唔到咧喺2000幾年之後咧，希臘同馬其頓兩個國家咧仲喺度爭拗緊，究竟佢係希臘人啦，因為馬其頓人。呢一座咧就叫做 The Church of Saint Cyril and Methodius 聖西里爾和聖馬內教堂。咁呢一座教堂咧就係1926年至1936年之間起好嘅。咁佢咧原本就喺一座舊嘅教堂旁邊，而嗰座教堂咧就可以追溯到1884年。咁喺呢座教堂嘅地下室咧就安葬咗第一次世界大戰陣亡嘅士兵嘅。揸咗半個鐘頭多啲嘅車程呢，就嚟到Macedonia 嘅另外一個城市 Bitola 比托拉。Bitola 咧就喺北馬其頓嘅南邊，距離希臘嘅邊界咧只係有9個 mile 嘅啫。咁佢就喺公元前4世紀創建嘅，一直以嚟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交匯處，連接亞得里亞海、愛琴海以及中歐。咁喺奧圖曼帝國嘅時代咧，佢就一直被稱為領事之城，因為好多嘅歐洲國家咧喺呢度都有領事館嘅。
呢座教堂就叫做Saint Demetrius of Solun。咁我頭先本來想入去參觀嘅，咁跟住呢，就見到一大班人推住一副棺木入咗去，咁我就即係話入面舉行喪禮啦。咁舉行喪禮，咁我就唔去打攪人哋啦。咁啊，影下出邊啦。呢一座呢，就係 Yanni Mosque 新清真寺，咁佢呢，就喺1558年興建嘅，咁就以呢個好精美嘅鐘乳石而著名。過咗河嘅另外一邊呢，就嚟到呢一座叫做 Ishaq Celebrity Mosque。呢一座清真寺呢，就係Bitoli 最大嘅清真寺啦，係喺1506年興建嘅。而家咧就喺呢個叫做Struga 嘅城市或者叫小鎮啦，我唔知呢度算係城市就係小鎮啦。咁出邊咧就係Orthrud Lake， 即係個大湖嚟嘅。咁一般嚟講個見解就係話，通常啲河咧啲水都係流出大湖噶啦。咁原來咧係啲水咧係由個湖度流翻入條河度喎。咁咧中間嘅呢一條河咧就係一路流向呢個貫穿呢個Struga 呢個城市㗎啦。呢一度咧就係條河流出大湖嘅地方，或者調翻轉條河由大湖流入條河嘅地方啦。出面嗰個咧就係大湖啦。